多 haters 係好得意嘅，佢棟篤笑先會有呢啲咁嘅嘢㗎。即係佢哋會話：哎呀，天我真係覺得你好廢咯，你完全唔 professional 啊！即係冇人講笑話係一路講一路笑㗎，你真係好廢咁樣。我想澄清一樣嘢咧，我唔係一路講笑話一路笑，只不過我本身有哨牙，我本身嬲個樣都係咁樣㗎 ，OK？ 頂你個肺啊！咁點解我合埋把口講嘢咁樣咯？係咪要咁樣講嘢？冇可能㗎嘛！即係好煩啊，同埋咧，我唔明點解啲人咧啲留言咧話，好尷尬啊！即係尷咩尬啊？我又唔尷尬，啲觀眾又唔尷尬，同埋係棟篤笑咧先至會有呢啲話唔好笑啊，好尷尬咁樣。你唔會見到咧啲唱歌嗰啲人咧後面話，完全唔感動咯，我冇喊喎，唔會喎。又話銀行存款等於零，我銀行仲有錢嘅，即係唔會喎。你又唔會見到咧跳鋼管舞嗰啲人唔 sexy 咯，我冇扯旗喎，唔會講喎。係唯獨棟篤笑嗰啲咧先話好尷尬，唔好笑啊！